咁另外咧，我哋仲上網買咗3張凳啊，3張凳可以坐喺度燒完嘢食喺度享受一個休閒嘅下午啊嘛。咁啊，先將啲雞翼燒好佢，然之後咧擺喺錫紙爐上邊，咁樣控制火候咪好咯，係咪？就可以擺上去上邊張台嗰度慢慢食。咁至於呢個咧係可以再等陣嘅。嗱，實在神奇啊！大家睇唔睇到係咩咧？啱先咧，我睇見咧都以為自己眼花，就啱先我喺度食緊雞翼嘅時候咧已經見到嘅，係有人喺度騎馬嘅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大家估下我而家喺邊度？我而家喺大學城啊，大學城嘅南亭。今日咧同個老婆同個女過嚟燒嘢食。嗱，呢個鐘數咧1點16分。我哋咧係帶咗一個咁細嘅炭爐嚟嘅，足搞成個幾鐘頭先搞掂啊！而家都叫做有啲眉目啦，係有啲眉目就仲未紅晒嗰種啊！咁當然啦，因為而家廣州疫情，大家都知道咩環境㗎啦，所以咧我哋嚟戶外就係最好㗎啦。你睇下，佢已經喺度燒緊腸仔啦。我哋帶咗唔係好多嘢食嚟嘅啫，首先有一個啱買咗嘅麵包啦，有嘢飲擺埋一邊啊，有一啲金針菇、冬菇啊。咁同埋一大袋雞翼嗱，經過無耐之後咧，呢個腸仔有啲眉目喎。通常咧，我哋去燒嘢食都係啊，先搞腸仔，因為腸仔咧就算唔熟你都食得㗎啫嘛。咁至於嗰啲雞翼啊，剩啊嗰啲唔熟你食咗會壞肚㗎嘛。我都吉翻條腸仔試下先。小龍快手啊，係啊，搞到成個幾兩個鐘機。咁另外咧，我哋仲上網買咗3張凳啊，3張凳可以坐喺度燒完嘢食喺度享受一個休閒嘅下午啊嘛。咁啊，仲有咧買咗張台凳所有加埋係使咗幾錢啊？使咗200蚊，差唔多300蚊，200零蚊啦。喺京東買嘅，即場到啦。哇！呢度窿噶咯喎，窿啦！哇！你睇下窿啦。好，已經開始整雞翼啦，係嘛？你攞起啲腸先。哦。嗱，我呢條腸咧係啱抌落去嘅，仲未食得嘅，你睇下。咁佢已經咧準備擺啲雞翼落去，因為雞翼咧係難熟啲嘅。咁啊，趁啲炭啱開始咧，就擺喺側邊呢個位置嗰度慢慢燒。哇！個腸仔繼續擺喺側邊呢度。使唔使啊？穿住啲雞翼嚟燒啊？唔使啊，你有筷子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又得得地喎，你睇隻雞翼燒得幾靚，係嘛？擺埋一邊，食都好啦，今日真係呢隻咧又燒咗一陣噶啦，咁裏邊咧應該係未熟嘅咁嘅狀態，係肯定未嘅。呢個窿啦，最後悔就係冇攞火鉗啦。好在我都攞一隻叉嚟，唉。哇！呢隻你睇呢隻窿窿地啦，腸仔好似得咯喎，呢條腸仔得啦，呢條得啦。食腸仔嗱，咁樣食先好食。哇，個麵包咁細嘅，呢個麵包咧係今朝喺便利店買嘅。咁啊，同埋呢個咧，呢啲腸仔咧就係以前細個食嗰啲好平咧，裏邊都係澱粉嗰啲腸仔嚟嘅，啊就唔係咩靚嘢。冇帶嚟啫嘛。係咩？係啊。嗱，呢隻雞翼幾靚，擺住呢個位置繼續燒先。通常咧嚟燒嘢食咧都係求玩嘅啫，就唔係求味道嘅。個包係甜嘅，腸仔係鹹嘅，同埋啲腸仔咧個皮咧好脆啊！呢隻就係我燒嘅雞翼啦。你睇下燶到，大家覺得仲需唔需要落啲蜜糖咧？其實 OK 㗎啦，應該食得㗎啦。一陣間刮咗嗰陣嘢先。係啊，要刮咗嗰陣嘢先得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嘅午餐啦，有麵包啦，有薯片啦，同埋有一隻燒燶咗嘅雞翼嘅。嗱，我哋啲番薯咧係咁樣包好嘅。攞啲錫紙包好嘅，通常我哋煨番薯咧就會擺喺側邊，由佢慢慢煨熟，咁就到最尾咧就ending 嘅時候就食咯。至於我咧就繼續食我呢個雞翼啦，哇真係幾好食喎！係有啲燶嘅，係咪？係真係燶咗好多嘅。不過咧熱味夠好啊！我哋咪燒咗幾隻雞翼係好似幾燶嘅，咁但係又怕唔熟喎，咁點辦咧？我哋就將啲牛油擺咗落去，擺呢個錫紙盒上邊，慢慢好似煎住咁樣樣。咁咧就唔會個面頭嗰啲仲甩埋添，幾好，而且咁樣咧更美味啊！咁至於呢度咧，我哋係燒緊燒排骨啦。你呢個咧係唔可以再擺翻上嚟啲唔熟嘅肉度㗎，知唔知啊？你要離空。係啊，哇！呢嚿燶燶地啦。燶嘅夾上嚟。燶嘅就夾上去上邊個煲嗰度啊。
咪你因為燶啦嘛。咁啊，隔開佢，等佢唔好繼續燶咯。又幾醒目喎！嗱，帶錫紙呢個盒咧係我哋最明智嘅其中一個選擇啦。燶啦，燶啦，燶啦。未燶呢邊啫。嗱，呢邊呢個有少少啦，呢邊啲火冇猛嘅。咁咧講翻呢個金針菇呢兜嘢啊，呢兜嘢咧佢等陣啲牛油就會溶啦，溶咗落去咧就會煮熟啲菇啦，咁就好味味，有啲蒜頭。呢個。咁我又開嚿牛油啊，就揼埋落去。咁咧等啲牛油同嗰啲肉咧喺度交換一下啲熱量，咁就好味噶啦。其實咧仲有種方法啊，好似我哋依家咁樣咧，係可以擺嚿粟米落去呢3個位置啫，但係你要切到啱啱 size 咯。等佢裏邊煮個粟米好好食噶。呢嗱又或者好似我咁啊嚇，搣少少麵包落去，少少好啦。不過啲麵包唔係好靚，好多碎。最初咧，我哋仲以為會燒唔成噶，嗰啲炭整極都整唔着，想走噶啦。還好，最尾着咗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嗰啲炭啊，距離啲肉太近啦，咁佢係會令到啲肉咧好容易燶噶。最尾啊，用個錫紙爐加少少牛油落去，先將啲雞翼燒好佢，然之後咧擺喺錫紙爐上邊，咁樣控制火候咪好咯，係咪？就可以擺上去上邊張台嗰度慢慢食。咁至於呢個咧係可以再等陣嘅。嗱，最後咧，我哋係帶咗一個煲嚟嘅。嗱，一個煲，呢個煲有咩用咧？就梗係烚菜啊、煮即食麵嗰啲嘅。咁但係好似未夠位喎，等嗰兜嘢熟咗先啦，不如。咁喺呢兜嘢煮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終於開餐啦。嗱，有好多粟米啦，有好多雞翼啦、燒排骨啦、雞翼啦、麵包啦，仲有薯片啦。我又繼續食我嘅雞翼啦。你睇呢個咧，同先頭嗰隻雞翼唔同噶。啱先係咩味料都冇落嘅，淨係醃過啫。呢個咧係有蜜糖啦、牛油啦，好好味。只可惜咧，我呢個牛油啊係健康牛油嚟嘅，冇鹽嘅。如果咧再有鹽嚟啊？唔係啊，我講個牛油啊。如果牛油咧再有鹽咧，會更加好食啊。咁至於個金針菇咧，好似有啲眉目咯喎。咁啊，菇呢啲煮得熟啲好啲嘅。啲菇越煮咧就越出水嚟煮翻熟自己，最尾就會好好食嘅。好，接落嚟就試下呢個燒排骨啦。睇上去唔係好硬咁嘅狀態喎。垃圾袋度。好 juicy 啊！真係啊，個排骨。雞翼咧就稍嫌好似仲可以再燒落啲咁多嘅，就係因為我哋怕佢燶啊，咁所以咁快掟上個盤嘅啫。至於個燒排骨咧就啱啱好啦。再過少少咧，都已經老啦。嗱，老婆啱先提醒我，原來咧燒排骨係落咗香茅㗎。睇下呢個綠色呢個啊，就係香茅。個邊嗰度咧有少少脆啊，啱少少啊，啲咁嘅苦味，即係嗰種燒烤嗰種苦味咧，啲咁多，唔算太燶啊，啱好啊。嗱，金針菇就搞好咗啦，咁啊，老婆咧就帶咗少少鹽落嚟，因為啲菇你唔落啲鹽咧，腥嘅嗰陣味好難食嘅。落咗鹽之後咧就會鮮好多嘅，反而少少好啦。接落嚟我就試下呢個金針菇啦，哇！睇下幾好賣相係嘛？係啊，嗰個唔知大家燒嘢食咧，中唔中意食金針菇嘅咧？其實通常咧金針菇咧都係去焗咁樣會好味啲嘅，因為如果你直接攞去燒嘅話咧，係會好容易燶嘅。咁另外咧，牛油同埋蒜蓉真係絕配嚟嘅。好。當然仲有冬菇啦。冬菇咧其實咧好少會咁樣擺喺錫紙上邊焗嘅，都係一件咁樣擺喺嗰個爐上邊。再放牛油。再放牛油上去。咁咧，等佢熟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出水啦。咁啊，成個菇就會熟噶啦。千祈唔心急得佢食燒冬菇。接落嚟咧就食番薯啦。其實咧攞咗出嚟咧，大話都半個鐘噶啦，仲係好熱嘅表皮，真係好熱喎個番薯。可能仲爭啲火候再耐少少就好啦。不過即係熟噶啦嚇。哇！個皮咧燒靚咗個番薯咧，係皮咧係會有少少乾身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乾身咧，番薯裏邊係會有好多水分㗎，所以點解煨番薯好食就係咁解啦。以前啊〜有啲長輩仲教啊，咁咧你番薯煮好咗之後咧，就要擺喺個爐頭上邊啊，或者一啲嗰啲爐啊吸水啊嗰啲地方，將佢裏邊嗰啲水分吸咗去啊，等佢散發晒啲水分啦，
咁糖分又保留咗喺度嘅喎，咁嗰個狀態就最好食噶啦。咁所以點解煨番薯咁好食嘅咧？就係咁解啦。呢種狀態都幾好啊！睇下呢度啊，啱啱好。係嘛？啱啱好啊！再來多啲咁多啦，就會更好。不過都啱噶啦，都啱噶啦。嗱呢邊咧就唔係好燶嘅，呢邊咧就有少少乾就好食噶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買咗好耐嘅帳篷啦，裏邊咧就叫輕輕可以恰下嘅啫嚇，啲風吹唔走，幾好嘅，幾好嘅。咁啊，仲有就係用剩嘅炭啦。原先我哋都驚唔夠嘅，但係諗唔到咧用剩咁多，用咗1/3都唔夠。咁再嚟就係裝食物嘅袋啦，同埋一啲等陣準備烚嘅蔬菜啊麵啦。咁呢度咧就等緊水滾，不過睇個樣就好似唔喐咁嘅咧。咁再嚟咧，嗱呢啲垃圾等陣我哋就會執翻走嘅。嗱呢啲係我哋啲垃圾嚟嘅嚇。咁啊再嚟就係瑜伽墊啦。今朝帶嚟嘅時候咧，都仲喺度諗緊究竟需唔需要帶咧嚇。而家覺得啊，呢個決定係好明智嘅。咁啊仲有2嚿食剩嘅一嚿燒雞同埋一嚿燒排骨啦。呢啲係可以攞翻屋企食嘅。再嚟仲有燒番薯同埋2嚿芒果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嗱呢種凳咧係我哋即刻上網買嘅，係好似係琴日晏晝送到嚟嘅，一張圍到70蚊人民幣到啦嚇。最好咧就係呢個啊，呢個係可以咁樣擺嘢飲嘅。咁嗱呢度咧係大學城南啊，南亭啊。咁啊到星期6日嘅時候咧，好多人嚟呢度露營嘅。嗱有學打羽毛球嘅小妹妹啦，有一家幾口喺度燒嘢食嘅家人啦。其實咧係我今日係我話一定要今日嚟嘅，啲係點解咧？因為我好怕熱噶嘛。今日天氣係陰天嚟嘅，準備落雨嗰種嚟㗎。咁如果你去到太熱嘅天氣咧嚟咧，係好攞命㗎。點頂啊！燒完翻去都半條人命啦。要搽太陽油嗰種咧，真係唔係好啱。而且不單止如此喎，同埋咧早上又有冷空氣啊。啲冷風一吹埋嚟咧，燒嘢食就最正㗎啦。哇！大家睇下，成個帳篷帶埋嚟喎，幾勁！呢種咧係可以喺度過夜嘅，我諗。咁另外咧呢度啊停車係比較方便㗎。即係你隨便點停得嘅，唔好阻住人哋就得㗎啦。我哋啱先咧睇見啊，一路沿住我左邊呢條路上去咧，馬路呢邊啊停咗起碼揸車揸5-6分鐘都見唔到盡頭嗰種咧，全部停滿車㗎。喺露營嘅地方咧，大家見到前邊仲有個應該係雪糕車定係賣奶茶嘅咧，我哋過去睄下先。不過冇帶手提電話咧，所以係買唔到嘢嘅。我哋過去睄下，睇下佢哋賣乜嘢。雪糕車啊！賣甜筒啊8蚊，雪糕新地15蚊。咦，過癮喎！真嘅，仲有雪糕賣。不過可惜啦，冇帶手提電話，俾唔到錢。唔知個老婆等陣會唔會過嚟買翻杯食下咧？好，小朋友開，邊個先開？水提先。嗱，實在神奇啊！大家睇唔睇到係咩咧？啱先咧，我睇見咧都以為自己眼花，就啱先我喺度食緊雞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嘅，係有人喺度騎馬嘅喎，幾勁！咁當然啦，係有教練帶住嘅，你睇下係有人騎馬㗎。同大家睇下七七八八，我哋快啲翻去食埋個麵。如果等陣冇落雨嘅話咧，帶大家喺大學城兜一個圈，影幾個鏡頭俾大家睇下，好唔好？希望冇落雨啦。依家係差唔多3點，好嚟到最後階段，咁啊食埋幾條菜，我哋就收工啦。因為咧，我哋睇天氣預報啊，好似話準備落雨，個天好陰啊，我驚佢落雨到時好撈搞噶嘛，係嘛？咁咧就我哋可以咁樣，我哋可以先執好晒啲嘢，繼續喺度坐下先。坐到喂落雨喎，唔掂喎，咁咪走咯，係嘛？係可以咁樣。我哋快快脆食埋啲菜先。咁啊，至於啲汽水啊、薯片啊，你可以執好晒啲嘢之後，坐住喺度睇住手機啊，睇陣咁啊，落雨咪走咯，係嘛？食菜啦。以前咧，你有冇試過攞嗰啲飲料啊，一包包紙包飲料咧，咁咧喺上邊切咗個蓋佢，然之後咧就飲咗裏邊嗰啲嘢佢水啦。倒啲水落就可以燒烤嚟烚菜㗎，你有冇試過？得㗎，因為嗰啲咧佢唔會燒着㗎。而家啲炭就靚。依家啲炭最靚啦，啱好啊！好，咁我哋呢個野餐之旅又完成啦，果然係一個好好玩嘅地方啊！
咁我哋就約定大家下集見啦，拜拜拜拜。睇下右邊呢度就係我哋啱啱燒嘢食嘅地方，露營嘅地方，有一停滿車喎，幾誇張，雙線都咁停啊，幾緊要。我哋都算好彩㗎啦，啱先。都係。係冇咁佢有個電話號碼擺喺度，人哋要走佢可以打電話號碼叫佢出翻嚟移一移架車嘅。